哇！而家咧24小時可以做 gym 啊，只要咧用手機咧嘟咗之後咧就可以入去玩㗎啦。咁我冇見啊！喂，除低啲嘢就可以識玩啦。低啲嘢先。如果唔夠重量，仲可以再加，所以其實都幾方便喎。好，仲有咧可以有啲跑步嘅機啦，行山機啦。咁啊同樣啦，只要你 set 咗啲 program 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去玩。咁啊24小時都喺度玩，完全咧唔局促啊！呢度咧都 OK 喎，嗰個感覺，個通風係都 OK。呢度有幾多設備儀器咧？就不如等你哋自己入嚟去體驗一下啦。拜拜。試下美白啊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厚。而家試下美白啊！哇！呢個咧係咧減肚腩啊，啱晒。之前其實咧，我係真係俾咗咧好多錢咧去減肚腩，而家呢一個120咧4蚊咧就可以嚟減肚腩啦，簡直抵到超值啊！